大家好，我係 Hani。之前喺 IG 嗰度咧 post 過一張相咧，係講關於乾燥玫瑰色嘅唇膏嘅，大家反應超好啊，好似好想睇咁樣。咁所以咧，我掙扎咗好耐咧，究竟拍2018年嘅最愛先啦，定係拍呢個乾燥玫瑰色先嘅？咁最後咧，我就決定咗拍今日呢條片先啦。因為如果唔拍嘅話咧，呢條片好有機會係胎死腹中嘅。因為我揀唇膏咧係有幾個唔同嘅條件嘅。首先一定要唔乾啦，因為其實我個嘴咧就成日都起死皮啦。第二咧就係唔可以顯唇紋啦，遮蓋唔到唇紋咧唔係一個問題嚟嘅。咁但係咧又唔好令到我啲唇紋望落去比原本更加深咧就得噶啦。第三咧，我係需要遮蓋唇色嘅能力嘅。大家見過我個嘴掃唇嘅時候啦，咁係極度深色嘅，係側邊圍住一個黑邊嘅。咁所以如果佢遮蓋唔到唇色嘅話咧，我個嘴搽唇膏係好核突噶。第四，個顏色咧個飽和度要夠嘅，唔好斑斑駁駁。有啲位咧，如果太水溜溜咧，跟住呢度深色啲，嗰度淺色啲，搽極都唔均勻咧，我係唔中意嘅。符合晒以上所有條件之後咧，就揾到呢幾支嘅唇膏，想同大家分享啦。講咗而家嘴上面搽緊嘅呢一支先啦，咁佢係 Mondi 嘅呢一款唇膏嚟嘅，咁佢個包裝就係咁樣啦，裏邊就係一個海綿頭啦。其實咧，你會見到佢係一個楓葉色啦，跟住之後咧，你拆開佢咧，就唔會好似前邊呢度咁深紅色噶啦。佢搽上個嘴嗰度咧，其實搽好少喺中間咧，慢慢用手指印開佢咧，就已經做到一個好靚啦、好飽和嘅唇妝噶啦。至於會唔會印到落隻手度咧，係有少少嘅。呢一個嘅持久度，我覺得係中上嘅，佢唔會話一日完全唔需要補妝啦，但係未至於甩甩下色咧會變翻面青口唇白嗰種唇色。我試一次喺中間點多少少俾大家睇啊，你會見到少少嘅染唇效果，做到個漸層顏色咧係幾靚，我真係幾中意呢個唇膏嘅。而第二支想同大家分享嘅咧，都係韓國嘅佳麗嚟嘅，就會係 Appeal 嘅呢一支 Waterlight Tints 啦。呢一支嘅詢問程度咧係咁多支唇膏裏邊嘅冠軍嚟嘅。我用到咧佢嗰個包裝已經甩晒啦，而裏邊咧應該都七七八八噶啦。我諗我用咗大約80%左右噶啦，係一支自己好中意嘅唇膏嚟嘅。其實佢近似乾燥玫瑰色，但係我覺得佢係偏深同埋偏紫少少嘅。呢一隻嘅顏色咧，無論你係白皮膚同黃皮膚嘅人搽咧，都係非常之靚啦。佢係屬於比較水潤感㗎，就唔係霧面嘅。但係咧兩個缺點，第一佢嗰陣黑加侖子味咧，而家搽完係一直都圍繞住嘅。第二咧就係佢會黏嘴嘅。即係未至於話去到黐晒頭髮嗰一種啦，咁但係個黏立感係有嘅，佢係有 tint 嘅，即係話如果你甩到咁上下咧，都未至於去到掃唇嘅，咁但係咧佢個持久力唔可以一路都維持最靚嘅呢隻顏色啦，反而佢又唔係甩得好犀利啫喎。今年佢應該係咪我用得最多嘅唇膏咧？我諗都有機會係。好樣衰啊！頭先嗰兩支唇膏都冇同大家講個色號添，我犯咗極低級嘅錯誤。放心啦，上邊嗰啲資訊欄啊，下邊嘅 info bar 咧，全部都會寫翻色號嘅，大家係可以揾到嘅。第三支想同大家分享咧，就係我而家呢個唇色係 Maybelline 嘅精油系列，係啦，佢個色號係 SNU15 號色嚟。今次呢一隻咧係比較似珊瑚色嘅近似，咁上到嘴會再比呢度更加透薄淺色少少嘅。會見到咧我個唇邊位依然係見到少少深咗嘅框框啦，咁所以佢遮蓋唇色嘅能力咧大約淨係得6-7成左右嘅啫。咁但係咧佢係非常之滋潤嘅，你會見到咧佢嗰個令身效果係唔錯啦，根本自己已經可以做到一支有色潤唇膏，但係比佢更加顏色飽和嘅效果啦。難得地喺開架品牌嘅唇膏裏邊咧，佢係冇味噶。
呢一隻顏色咧，用和藹可親咧，係絕對形容得好貼切嘅。你無論係化好淡嘅妝啦，或者係素顏用落去咧，都唔會覺得好突兀啦，會覺得你會見到基本上佢已經係落咗好多落隻手嗰度嘅，咁所以咧你飲水嗰啲咧就一定會沾杯啦，同埋咧佢係會真係甩到冇晒顏色咁樣噶啦。基本上可能你每隔半個鐘一個鐘咧，點都要補一次咧，先可以維持到佢嗰個顏色個飽和度嘅。然後咧就到我手頭上嘅呢支 L'Oreal 小蠻腰，呢個色號咧係316號色嘅，佢可以話係我手頭上咁多支唇膏裏邊咧最接近我原本嘅純色嘅顏色嚟嘅。佢係一個偏 dirty pink 嘅，佢搽到上嘴嗰度咧係有一種好靚啦、好高貴嘅絲絨感啊！我真係覺得而家唇膏唔使買專櫃噶啦，買開架咧已經足夠日常去用出。咁 L'Oreal 嘅唇膏咧其實都走唔開有一陣味噶啦，但係佢嘅好處就係你搽完之後咧，基本上都唔會聞到佢嘅陣味噶啦。佢呢一個嘅唇頭咧，你見唔見到前面做到好尖啊？咁所以咧，佢勾滑唇形咧係好靚嘅。咁佢嘅持久力喺我身上咧已經算係非常之唔錯噶啦。除非食咗嘢啦，如果唔係，基本上都唔需要補嘅。同一個測試啦。其實佢見到嘅個唇色度之後，呢一支唇膏直情係可以修飾到啲唇紋㗎，佢唔會攝晒喺嗰啲唇紋裏邊嗰啲顏色啊，跟住深色咗啊，睇到啊，唔會㗎。呢支係好靚啦，好高級，好高貴啦，所以佢都係我今年好中意嘅一支唇膏嚟嘅。大家應該有留意到咧，2019年嘅 Pantone 顏色咧就會係 Living Coral 活力珊瑚色嘅。嚟緊呢一支嘅唇膏咧，完全就會係嗰隻顏色啦。呢一支係 Suku 嘅唇膏嚟嘅，佢個顏色係08號色啦。咁大家睇到呢條片應該都好清楚啦，我係對於一啲好滋潤嘅唇膏咧有莫名嘅喜愛啦。如果講頭先 Maybelline 嗰支係比較滋潤嘅唇膏咧，呢一支直情係去到高貴品牌嘅滋潤感嘅，佢係有一種厚厚嘅滋潤程度，唔係薄薄地一層㗎。咁所以咧有陣時我個嘴唇 condition 係比較差啦，可能前一晚冇搽潤唇膏，乜都冇就瞓着咗，第二朝起身乾到就嚟裂，好似要流血咁樣咧，咁就會用呢一支嘅唇膏啦，冇味道嘅完全，咁所以咧冇香料，其實用落去都係比較溫和。最後一支想同大家分享嘅咧，就會係一支冧妝嘅。如果你有睇我上年嘅最中意唇妝產品咧，其實都見過佢噶啦。咁佢就會係 YSL 嘅 Matte Stain 16號色，一個好出名嘅乾燥玫瑰色唇膏嚟嘅。見過咁多個 review 咧，通常啲人都係皮膚比較白啦，佢哋搽得好靚啦。如果你冇佢哋咁白，好似我咁樣咧，咁其實會擔心噶嘛，人哋搽得咁靚，會唔會自己搽唔到呢？放心，呢一支嘅唇膏呢，係任何人搽都會好靚噶。一樣用咗佢做手部試色俾你哋睇先啦。佢呢個顏色呢，就真係好typical 嘅一個乾燥玫瑰色嚟噶。你會見到無論喺手上面搽啦，或者嘴上面搽呢，佢基本上都係冇色差啦。你會見到佢呢個頭咧做得超有質感啦，上面係有個細細嘅 YSL 字啦，同埋做咗方形頭㗎，比較少有嘅。咁呢個方形頭佢呢個哚哚位咧，勾畫個唇峰同埋唇邊咧都係好靚好平均。佢每次咧攞唇膏咧都係啱啱好搽一次個嘴啦。我而家用咗1年幾多啲啦，其實都用得佢次數係非常之密咧，都唔會話越攞越少啊，越嚟越薄咧，冇嘅。咁佢咧係一個瓦面嘅唇膏啦，唔會有任何嘅光澤。咁但係咧，我亦都唔覺得佢係好乾嘅。如果你話持久力嘅話咧，呢一支嘅唇膏咧都係非常之唔錯嘅。佢算係今日比較淡㗎，唔會話黐得隻手好犀利嘅唇膏嚟嘅，所以咧我自己真係超中意啦，同埋佢個包裝咧係做得極高貴，係真係做到專櫃嘅感覺啦。YSL 嗰啲唇膏咧係有香味嘅，一定有香料噶啦，但係咧係咁多個牌子裏邊我自己最中意聞嘅，所以情意結嚟嘅呢一個，大家唔使理。
好啦，咁我就分享完一啲我2018年好中意用嘅唇膏俾大家啦。唔知有冇一啲大家都覺得好中意用啦，或者有一啲你覺得哎呀真係更加好用啊，好想推介我燒我去買嘅呢，都可以留言話俾我知嘅。係啦，咁希望你哋中意今次呢條片啦。如果中意嘅話，記得俾個 like 啊 ，subscribe 我 channel。我每個禮拜都會 upload 2條新片噶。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